CTU 首個棟篤笑比賽由 Take Comedy 呈獻 ，CTU 主辦，3月30號喺 Multipurpose Room A&B 舉行，大家一齊嚟玩啦，免費㗎！歡迎收睇《超超身痕透視》。係啦，潘彩瑩啊。上集我哋講過有關港女症嘅病徵啊。今集我哋會講啲咩呢？係啊，李春。今集我哋咧會一齊探討下港女症病患者身邊嘅人嘅感受嘅。好多時咧，佢哋都要承受病患者一啲完全唔符合常規嘅異常行為。以下嘅片段嘅內容，可能仲會令好多男士不安添。其實頭先嘅片段所見到佢哋嘅病情都未算好嚴重㗎喎，係咪咧，潘彩瑩？冇錯啊，李春。好多病情嚴重嘅，甚至乎會做出一啲極端嘅行為。我哋今日請到早前轟動一時嘅港女禁室培育案受害者 Richard 接受我哋嘅訪問。係啦，Richard 啊，可唔可以講下你係點樣俾你女朋友禁錮呢？佢係用佢平時食開個實際減肥藥，溝埋佢最中意食嘅甜品俾我食，唔係瞓咗我。跟住我醒咗之後，發覺佢已經綁住咗我。咁佢係用咩綁住你嘅呢？佢係用我買俾佢嘅 Channel 皮帶綁實我嘅。有冇嘗試過掙扎咁呢？梗有啦，不過佢用咗好多條皮帶啊嘛。除咗 Channel， 仲有 Brother 同埋招招咯。有冇嘗試過大聲求救呢？冇用㗎。佢用咗個 LB 人包塞住我個口啊。咁最後你係點樣逃走嘅呢？我趁佢同啲 friend 打緊牌同埋 shopping 嗰陣時，用佢個指甲銼開啲皮帶走嘅。嗱，咁你逃出生天啦，有啲乜嘢想同各位男士講嘅呢？我想同你講，今晚我搞到個 party， 男士200，女士85，記得你啲女啊，記得帶包出嚟啊，冇人會幫你俾錢㗎。哦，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㗎啦。成日碌我老屈我哋啲錢，下次再見啦，不知所謂。拜拜。